呢個有些少危險嘅，發生喺男女關係之上，安全啲好。安全啲好。呢個太有經歷了。有一條佢有一條嗱，臥底係唔會做兩 round 噶。大家好，我係貓心光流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彎開始，我哋有請我哋嘅 Hili さん。而家用緊。我有用過。佢係 pet 房嚟嘅。我基本上淨係用呢樣嘢。電腦有模擬器。唔熟啊！唔熟啊？咩叫唔熟啊？真係唔熟咯。佢嘅對手有一個咯。呢個全球佔比應該係 top 2入邊噶啦。呢個最容易破解嘅。通常啲人習慣咗就好少轉會嘅。我哋第二彎完結啦。好，咁請大家將自己覺得殺嘅人，將個票放喺自己個頭頂上面。有請 Hili さん發表答案。我係 iPhone 喎，你哋係你哋綠色嘅，我哋綠色噶。我綠色噶，綠色噶。確實 Hili さん係估啱咗呢一個綠色嘅。用緊但係唔熟咯，用緊但係唔熟。咁真係唔熟啊，因為我冇買最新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唔熟啦。喂，唔熟都合理，因為佢係一個生嘅蘋果嚟噶嘛。哦，即係我個形容都好合理。應該熟噶，咬得噶。但咬得嘅喎。咦啱喎！有人話可能啱啱阿 Hili さん換咗部新電話，所以唔熟喎。冇啊冇啊冇啊！因為年年追緊啊嘛。冇啊冇啊，唔熟啊唔熟啊！有米有米。冇啲咁嘅事啊，冇呢啲嘢啊。好，咁我哋開始我哋嘅下一個回合，有請阿水開始。好睇。嘅啊，好多顏色嘅。呢個有些少危險嘅。某啲節慶會見到嘅。有啲地方日日都見到嘅，成本好貴嘅，會好多人去睇嘅，專程去睇嘅。倒數必用嘅。近距離睇好大聲啊！有一條有一條。有一喂，你諗下先，佢有一條歌，唔係啊，佢有一條嗱，臥底係唔會做兩 round 噶。喂，佢真係有一條歌，你講得啱。啱啊！你覺得啱？冇錯。我覺得唔係 Hili 添死啦。喂，所以你要幫我個好。我覺得唔係你，但係咧，你咩叫一條？唔係啊，嗱，佢真係有一條歌。啱啊！有請我哋嘅投票環節，大家已經決定咗自呢個己想投俾邊一個啦嘛。Hili さん，我仲要投下，你會唔會太過分啊？咩意思啊？我哋確保呢一個每一個人都可以投票嘅原則。哦，每人都有投票權。有請 Hili さん發表佢嘅答案係乜嘢？我煙花喎。有請我哋臥底發表一下佢嘅答案。都係一條嘅炮竹啊！你哋冇玩過一條嘅煙花咩？有啊有玩過，行啊嘛，有玩過，所以咪話你啱咯。哦，擋槍 Hili 喺度。講槍。炮竹都係一條啊，都真係啱啊！咁佢又冇講錯啊？你哋冇見過一條嘅煙花咩？其實我本身砌呢條題目嗰陣時，我個腦裏面煙花都係依家天上面見到嘣嗰啲。阿 Hili さん依家講完一輪係喎，有啲係類似線香咁樣拎住一條向住個地下踎低燒嗰一種，嗰種日本嘅煙花，係啊，都可以叫煙花。啱啊！係啊。但喺我個腦裏面都係一條係乜嘢射上挑嘣哦，咁樣係咪叫一條？我都諗緊係咪講緊嗰我都諗緊一條啊？
有啲係冇扮嘅，就咁招咯。跟住有人話好大聲，即刻想嚟個細嘅，點知冇人同意喎。好，有請我哋嘅開始下一輪，開始由月牙開始。飲品嚟嘅，通常熱飲嘅。喺香港有啲賣得都頗貴下嘅，我飲開凍嘅，我都想講呢個添，凍會貴啲。凍會貴啲，凍飲通常都係會貴啲嘅。好，第二彎月牙苦嘅，打工人下午會用到嘅。佢可以加奶飲嘅，香港會加檸檬。佢可以加糖，有啲水啊！呢一個，我哋兩彎完結，有請各位各自將投票放喺自己個頭頂上面。有請風鈴講一講佢嗰條題目係啲乜嘢？咖啡啊，平均嚟㗎嗯，嚇，有請我哋呢一個卧底講出佢嘅答案係乜嘢？哎，多咗。我係紅茶，我想問檸檬咖啡同埋檸啡咯，檸啡啡都有加㗎。有啊，有㗎。香港有呢樣嘢有啊香港嘢嚟噶，我飲完死啦，好唔熟香港啊！ 30分鐘廁所。咩啊？30分鐘廁所又。唔係奶加檸檬加啡啫嘛，唔落奶咪得咯。嗱，雖然頭先係月牙開始啊嘛，係啊，好，即係呢一彎係應該由雪嘢開始啦。要2個人先做到嘅。通常發生喺男女關係之上啦，好通常發生喺男女關係之下。可唔可以提早舉牌㗎？我想問好多歌都關於呢件事嘅。唔一定男女先做嘅，呢一個中學時期好多。方人覺得呢樣嘢安全啲好啦。嗯我呢一樣嘢安全啲好啲。係先生我覺得佢係一個前設咯，所以佢係之下咯。安全啲好啦咁奇怪嘅，啊我想知唔安全吓？你可以寫出嚟啦，咬字清嗰啲，請大家咬字清嗰啲啊！寫寫。最後月牙，可能會失敗嘅嘢。好，我哋2輪結束咗啦，有請大家將自己心目中殺嘅人擺喺自己個頭頂度。係宣布，風鈴係臥底，估一估平民嘅題目到底係乜嘢？告白，冇錯，呢一個平民嘅題目就係告白啦。我其實係想講 play safe 好啲，但講錯個安全啲。我想即係你好 sure 對方安全鬼又好似安全啲，安全安全啲好，即係安全啲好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呢個太有經歷了。經理，又要又要安全啲。我想問呢個男女之上同埋男女之下，你要有男女關係先至有得出軌嘅嘛，你都冇男女你關係出咩你要有個告白先有得男女關係噶嘛？冇關係後來出軌啊？火車嗰啲咯。呢樣嘢，我覺得好多人都過唔到嘅。我走先啦，整個 please 啲。哇！